與你用光線做證，痛快碰一杯，讓誤會也給一口總許。過去我或者沉醉於顛倒的興衰，這日要共你無愁舉杯，猶豫讓好一口酒，既和藝即使足夠，仍然耐心等風吹雨打過，方見成就。從前或是愛未夠，從前或喜都未夠，就等到今朝把愛恨看透。子俊啊，啲粥凍啦，快啲食啦。我要等埋子晴先食。弊啦，小姐佢唔喺房啦，連架單車都唔見埋啊！哎呀，會唔會係上一次退婚嘅事？佢一下睇唔開，又是離家出走啊！小梅快啲揾人揾啦！快啲揾！快啲！姑奶奶，你唔使咁緊張。我尋晚同佢傾過，佢都冇乜嘢，可能佢健心煩，出去散心嘅啫。一日最衰多個梁正康，唔係連你都信嗰個姓徐嘅講話子晴同梁正康有乜嘢啊？姑媽，我哋信唔信已經唔重要。嗰個徐老闆思疑梁正康同阿子晴有曖昧關係而退婚呢件事，已經唱到街知巷聞。嗰啲説話要幾難聽有幾難聽。咁你係咪想將街外面難聽嘅説話帶入嚟屋企啊？子晴依家最需要係關心，唔係質問同埋怪責。你係梗係想我不聞不問啦。事關搞到子晴咁樣，嗰個係你親生細佬。女人最需要嘅名節，人言可畏。唔該，你叫你細佬唔好再搞搞震。如果唔係，我唔放過佢。小姐翻嚟啦！哎呀，子晴啊，一早你就去咗邊啊？唔見人，擔心死我哋咯。你係咪又去揾個梁正康？出邊仲唱唔夠？二哥啊，點解你講嘅説話仲差過出邊啲街外人嘅？子晴啊！子俊，你係咪仲嫌擊個妹唔夠啊？你點解可以同家外一般見識咁睇自己個妹嘅咧？咁即係點啊？子晴同梁正康都係知分寸嘅人，你唔好好似啲街外人咁多心啦。你真係中意咗梁老闆啊？
做咩啊？媽，我咪喺度咯。自從阿徐老闆嚟揾過你之後啊，你成朝三魂唔記得七魄，我想嗌翻你嘅魂頭翻嚟啊！邊有啊？冇啊！你話一早咧就去廣州咧買個紫砂缸噶嘛，而家又話唔去啦，要搭下一班船啦。你咪全心要逃避阿徐老闆啊？唔係，我諗住執埋啲手尾先至起程，我點會有心避佢啫？靖康，阿宋少爺對靜瑤好大戒心噶啦。我教佢品酒，佢明知我係靜瑤阿媽，佢都扮唔知啊。而家佢妹咧俾人退婚，又關你事啊！你真係唔好同阿宋小姐有啲乜嘢，如果唔係，我哋宋家同梁家嘅恩怨就沒完沒了噶啦。你做咩唔出聲啊？你心虛啊？哎呀，你唔好嚇阿媽，你真係同阿宋小姐有咩事？唔係啊媽，我喺度諗起阿子晴俾人退婚咧，一定好難過。唉，一個女仔啊，俾同一個男人連退2次婚啊，俾着係我啊，去咗投河自盡啦。係咯，幾咁慘啊！退婚咁大件事喎，仲要連續2次，你話幾可悲咧？你仲慘，連婚都未提過，俾我啊即刻走去投河自盡啦！哎呀，我諗起啦，家尾有條數咧，我仲未收，我而家即刻去收。企喺度，你唔係去揾阿宋小姐係嘛？我擔心佢咧。唉，宋家大把人關心佢，多一個唔多，少一個唔少。但我哋梁家唔同啦，我哋只要你幫手搞佢個上丫就會㗎。知啦媽，到你就知死。我應承你，好啊，嚟。我一定喺廣州度揾個紫砂缸翻嚟，省令我哋思源酒坊嘅招牌，咁得啦啩？宋子俊，你嚟得真係合時啊！我將山上啲草藥移植咗嚟花圃，有幾棵我認唔到，你可唔可以幫我認下？呢一棵係咩？呢個雞絲藤啊嘛。呢個咧？呢個金銀花咯。你做咩好似有啲悶悶不樂咁嘅？係啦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個忙啊？你想我主動去同你個妹做朋友，得閒就同佢玩，陪佢傾心事。嗯。我哋有啲肚餓啦。哦，咁我去買啲小食翻嚟。我哋坐低啊，俾啲嘢你睇下。哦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啲頭飾係我爸託廣州嘅名師打造，係咪好靚咧？設計新穎，做工精緻，果然係名師出品啊！你中意就好啦。其實我係專程送俾你，報答你上次捨身救我。你唔使咁客氣喎，係我二哥連累你就真啊！我呢個人呢係恩怨分明㗎。你二哥嗰筆，我自然會同佢計，但係我欠你人情係點都要還㗎。如果你唔收我嘅謝禮，我就會難為你二哥㗎啦。咁好啦，我收咗佢啦，多謝你啊！我幫你帶起佢啊！好啊！係啦，我聽講你會響你屋企間酒家出邊派2餐賑濟貧民，點解你會有咁嘅諗法嘅？其實如果比起以前嘅我一定唔會咁做，我一定會怕拋頭露面，俾人笑，俾人講閒話。不過而家我經歷多咗，識諗咗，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只要幫到人，啱嘅事就應該去做，唔使諗咁多㗎。冇錯啊！依家係新世代啊嘛，廣州都有女子上學堂讀書，甚至放洋留學添啦。啲咩三步不出閨門，依家落伍啦。你要做九江女子嘅先驅，帶領九江嘅女子踏出家門，我支持你㗎。你唔好笑我啦！我講真㗎，其實我都好想幫手派2餐，只要你唔介意就得啦。梗係唔介意啦，仲求之不得添啊！又話呢條街有工藝鋪嘅，哎呀，你2隻嘢行快2步啦！
康哥啊，行快都冇用啦，揾來揾去都係得個吉。咪係，我哋嚟咗廣州啊，都揾咗2日啦，跑過10幾間工藝鋪，全部都係賣紫砂壺，都冇紫砂缸嘅。紫砂壺啊咁矜貴，係因為佢沖茶特別好飲啫。但係紫砂缸又唔可以攞嚟沖茶，邊有人做嘅啫？唉，睇怕廣州都係冇紫砂缸噶啦。廣州冇咧，就上宜興訂做。呢度去宜興好遠水路嘅喎，要頭半個月先翻到嚟嘅喎。一頭半個月，趕得切釀酒啊，都趕唔切去上花酒會啦。我知啊，我講出嚟嚇你哋啫嘛。你睇你兩個而家幾醒神。廣州啊係大地方嚟嘅，你諗得出嘅有，你諗唔出嘅亦都有喎。嚟嗱，嗰間啊係間教堂嚟㗎，係洋鬼子拜神嘅地方。着黑色衫嗰啲咧叫神父，即係洋鬼子嘅和尚。仲有啊，仲有咩啊？紫砂缸。啊，老友啊，你呢個缸咧係咪紫砂做㗎？咪亂鬥啊！哦，唔好意思啊，點稱呼啊？我姓羅，係呢度老闆。原來羅老闆啊，失覺晒。我想買呢個紫砂缸。呢個缸唔賣嘅。羅老闆啊，你有冇飲過九江雙蒸酒啊？我喺九江咧開酒坊嘅，就係用雙蒸酒嘅。我知道咧紫砂壺泡茶，啲茶特別好飲嘅，所以我諗住咧用紫砂缸嚟釀酒，所以專程嚟廣州咧就揾紫砂缸嘅。但揾咗幾日都揾唔到，淨係得羅老闆呢度有。啊，紫砂缸對我咧真係好重要嘅。羅老闆啊，不如你開個價俾我啊！你撞聾啊？都話我缸唔賣㗎啦！你打開門唔係做生意嘅咩？家呢間鋪頭咧唔歡迎你哋3個，一個二個三個攞車。唔好意思啊，羅老闆，其實呢個車啊嘛，好。走啦，喂，車啦！唔賣咪唔賣咯，用數批人走都有嘅。咪係，唔怪之得你間嘢冇晒生意啊，拍晒烏蠅啦！直衰人嚟嘅。阿康哥，我哋個缸又未揾到，飯又未食，你帶我嚟蝶香園呢度揾花姑娘啊！就算買咗缸，食咗飯都唔准揾啦！你兩個食飯先，我揾個紫砂缸翻嚟。哥，都唔知嗰個哥搞乜鬼，係咪啲污糟邋遢嘅地方？就算真係要紫砂缸啊，都唔好愛啦！用出嚟啲酒，唔慌唔係穿腸毒物啊！你話係咪咁話啦？望咩望啊？望我會分一半過嚟啊！想痛你個心啊！我最中意食小鳳餅嘅，我係唔會分俾你噶。收聲啦！唔好意思，我肚裏邊嗰啲小鳳餅咧，同你手上嗰啲有共鳴。個肚我自己控制唔到噶嘛，係咪？怕咗你啦！拎隻手嚟啦！哇，俾咁多我啊！你就想啊？你要4塊，我要3塊啦。多謝。慢慢食啊，跟住近親啦。哦。容姨，試下。確係唔錯喎。都係多得紅姨你上次釀啲桂葉俾我，我先能夠釀出啲咁好嘅酒。紅姨你中意嘅，你留起佢慢慢嘆啦。咁我多謝啦嚇。不如過幾日，我揾人送多幾程過嚟啊！梁老闆啊，我睇怕你嚟揾我紅姨咧，就唔單止送酒聚舊咁簡單啦嗬。紅姨你真係善解人意嘅，我知紅姨你咧識人好多，知道嘅事又更加多。我想向你打探一個人。咩人先？隔離佳藝古坊嘅羅老闆啊，全廣州咧係得佢有紫砂缸，但係佢唔肯賣出嚟喎，唔知點解咧？唉，講起呢個羅老闆咧，就真係又好笑就又可憐。佢同佢老婆咧就日日嗌交耍花槍嘅。其實佢哋兩口子係不知幾恩愛。有一日佢老婆就同佢講啦：哎呀，你唔好淨係做紫砂壺，不如做埋紫砂缸啦。羅老闆就笑佢傻。點不知佢老婆嗰晚就心絞痛，咁就去咗。羅老闆記得佢老婆生前叫佢做紫砂缸，咁佢就跟住做啦。自此啊，佢簡直當嗰個缸係佢老婆一樣啊，日日都抹到立立令噶。羅老闆真係情深。佢何止情深啊，佢簡直係個情痴啊！佢見到人哋食龍眼，佢又諗起佢老婆為佢食龍眼。
佢見到隔離屋嗰隻狗乸生狗仔咧，佢又諗起佢老婆同佢養過嗰隻狗仔。我再請你食嘅小鳳餅啊！多謝。你唔係話傾生意嘅咩？點解走咗嚟拉車㗎？我差唔多揾夠錢咧，俾你翻九江啊！你睇。你拉車拉到隻手損晒啊！哦，小意思嚟嘅啫。頂住啊！不如我即直喺度畫畫，送俾幫襯你買酒嘅客人啦。我而家真係想咧即刻起程去廣州啊！好多謝你啊！老闆，我終於明白你啦！你發癲去第二度啦，唔好阻住我收鋪啊！我唔單止明白你，我仲明白你老婆。明白老婆點解叫你到紫砂崗？你講乜嘢啊？紫砂壺生意好多人爭，唔易生存，鬥手工鬥價錢，你遲早鬥唔過人。你老婆所以想你行一條新嘅路，就好似我咁，我想喺九江脫穎而出，就要諗新方法。你老婆未必知道紫砂崗有咩用，但係佢知道，只要你肯試，就一定有出路。阿香講過類似嘅說話。阿香話古人原先用紫砂做缸咧，係當普通缸瓦用。偶然發覺紫砂茶壺沖茶好飲，仲好賣錢，於是一窩蜂走去做紫砂茶壺。但冇人諗過紫砂缸有啲咩其他用途。佢叫我去試下。唉，不過阿香過咗身之後，我希望還佢一個心願，於是就做咗呢個缸出嚟。但係你只係還咗佢一半嘅心願。但我已經聽阿香講做咗個紫砂缸噶咯。但呢個紫砂缸你做咗出嚟，喺我嚟擺，冇用到，冇發覺嘅用途，冇將佢發揚光大。羅老闆，不如你賣個缸俾我，等我嚟釀酒，釀出嚟嘅酒叫做懷香酒。如果呢種酒能夠做到上貢酒風行全國，咁你老婆在天之靈先會得到真正嘅安慰。但係呢10年嚟，我對住個缸，就好似阿香一直陪住我咁樣，你霎時間叫我讓俾你，愛一個人係唔需要憑借物件去紀念佢，因為嗰個人一早已經喺你心入邊無處不在。哎呀，我條圍裙呢吓？梁大媽喺呢度啊！我尋日見你條圍裙起晒口，我拎咗翻去幫你縫好，順便幫你洗乾淨啊！唔該，下次等我自己縫得噶啦，唔好麻煩你啊嘛。阿梁大媽，你冇嘢啊？呢排見你好攰喎。我冇事，阿靜我去咗廣州，我要幫手睇鋪，咪頻撲啲咯。啊，阿威啊，我呢度唔夠柴啊，你幫我出去攞啲柴入嚟啊！哦，一齊出去。子晴啊，我知道徐老闆嗰件事令到你好難堪，都係靖康咯。上次拆破咗你哋嘅相體，而家又令到你同阿徐老闆。算啦，梁大媽，唔怪得人㗎，係我自己福薄啫。唔係咧，徐老闆佢一表人才，若然因為一啲小嘅誤會，令到你哋兩個錯失咗大好嘅姻緣，咁就唔好啦。我會叫阿靖康同阿徐老闆解釋嘅。真係唔使咧。老實講啊，佢悔婚，我個心仲舒服咗添。吓？你同阿靖康真係？唔係啊，梁大媽，你唔好誤會啊！我只係當康哥係我哥㗎咋，同我中唔中意徐老闆，唔願意嫁俾佢係兩回事嚟㗎。咁啊係，阿靖康都話當你係佢個妹咁啦。咁我梗係信佢啦，係咪？既然而家有啲人誤會，我哋會避忌啲㗎啦。咁啊最好啦。子晴，玉芳，你嚟幫手啊？係啊，唔止我啊，仲有你阿哥啊。二哥，估唔到我哋喺度見面咯，梁大媽。冇，我係嚟幫手煮2餐嘅。乜
解你哋識㗎？我咪同你講過，我初到九江落難嗰陣時，有個好心人救咗我嘅，咪梁大媽咯。哦，原來救二哥就係梁大媽，你哋真係有緣啊！既然梁大媽喺度嘅話，我都無謂獻醜啦，我返酒坊先。哦。宋少爺，宋少爺，咩事啊，梁大媽？冇，我知你一定喺度諗咧。我接近你哋唔知係有咩居心嘅，其實真係有咁啱得咁巧嘅咋。總之你信我啦。梁大媽，你係我救命恩人，又教我品酒，我感激你都嚟唔切啦。我仲點會懷疑你有咩居心啫？咁點解你知道我係靜瑤阿媽，你都冇出聲嘅？我見你唔出聲，我知你一定有苦衷嘅，所以我咪又唔出聲咯。你真係冇介懷？梗係冇啦！阿子晴啊，同阿旭芳等緊你幫佢煮意飯嘅，快翻去幫手啦！嗱，梁大媽，你多啲嚟做有居，我請你食飯。嗯？好。嚟，翻去。子俊，乜咁好，主動約我哋出嚟飲茶？係啦，子俊。自從你翻嚟九江之後，好似都唔多當我哋係親戚咁啊！係我唔着，大家場親戚，子俊唔識禮節。我翻嚟咁耐都冇拜會大伯同埋表叔。嚟，請坐，請坐。我斟茶向兩位道歉，以後多多關照我呢個侄仔嚇。你想我哋點關照你啊？我就翻咗嚟九江冇耐啊，好多嘅人物關係咧，我真係唔係好清楚嘅，所以我又想阿大伯同阿表叔可以講俾我聽。嗱，大哥係過繼子啊，我又想知道阿大哥同阿梁大媽仲有嗰個梁正康嘅真正關係嘅。嗱，西侄，你問到我咧，我先講。當年船難你唔見咗，我哋四周圍發散晒人揾你，後嚟有個細路仔嘅屍體浮咗埋河邊。有人話嗰個係你，當你死咗，咁咪停手唔揾咯。之後就有人做咗過繼子啦。大伯你嘅意思係話，大哥當年係有心話我死咗，然之後乘機過繼宋家？人心隔肚皮，我點知人家點諗？我啊，淨係聽到佢猛同你阿爸叫截開信邊。梁家嘅人攀附我哋宋家，無非都係睺住我哋宋家嘅家產啫。嗱，就講你個妹子晴嗰頭親事啊，上次相睇啊，明明都有機會㗎，點知就俾嗰個梁正康查獲咗。唔係你阿哥立心不良，故意叫佢嗰邊個細佬破壞子晴個頭婚事，招唔到女婿入贅。生唔到仔，咁到時就冇人可以繼承宋家家業，佢咪可以一路霸佔住宋家咯。我聽阿徐老闆講過，話當日睇在子晴嘅份上，賒啲靚米俾梁正康。嗰個梁正康一定因為咁樣而利用子晴。仲有啊，家陣你哋同徐老闆反咗面，佢就唔會賣啲靚米俾宋家。正所謂此消彼長，宋家走個勢就弱咗，咪即係助長咗梁家走啦。梁家明明開魚鮮檔噶嘛，忽然之間又會轉去開酒坊喎。你估唔係恃住你大哥係酒業公所嘅所長，乘機揾着數咩？子俊啊，你今日約我哋出嚟問呢一個問題，即係話你都睇得出有啲唔妥啦。不過宋家大權咧，一向都喺正曉手，你要發圍咧，就要做啲成績出嚟俾人睇，啲勢先會撐你上位嘅。你伯父啊講得啱啊！當年正堯就係搞嗰個賞花酒會，搞得有聲有色，先至俾你伯爺睇中做繼承人。今年賞花酒會就到啊，你要把握機會。三媽，我想你幫我寫個副對聯，同埋改嗰啲酒名。我希望今年嘅賞花酒會要比去年做得更出色。麻煩你。
唔麻煩，呢啲包都我跟開㗎啦，我都係做翻已經做嘅事啫嘛。放心啦，我做好之後會俾你過目㗎啦。你辦事我向來放心。啊係啊，我啱啱收到知府大人嘅回覆，佢答應出席賞花酒會。嗱，今次邀請知府大人代替曾大人主持上貢酒嘅選拔，我哋一定唔可以怠慢佢。但你咁樣做，怕唔怕會再次得罪曾大人啊？就算得罪都冇辦法，我就想俾佢知道，唔好再趁機收取利益。但係而家嘅形勢有啲複雜，靖康正積極投入酒業，子俊同靖康嘅心病就越嚟越深。相反，子俊同曾大人嘅關係咧就越嚟越密切。我怕曾大人會喺子俊面前潑火啊！就係因為我呢兩個細佬正要加入九江酒業，所以我唔可以再俾個曾大人亂嚟。如果唔係，九江酒業就永無寧日。不過你放心，有知府大人坐鎮，曾大人應該唔會輕舉妄動。我作為宋家嘅一份子，賞花酒會咁大件盛事，我都為宋家為聚龍放出一分力。上貢酒嘅選拔對我哋嚟講好重要，但係子俊你依家嘅情況，其實未必幫得上乜嘢忙。又係你叫我花多少少時間學習㗎嘛？我而家咪學習咯。賞花酒會就係一個最好嘅學習機會。晶耀啊，我覺得子俊講嘅幾有道理喎，不如就叫子俊幫我搞宣傳啦，你唔會反對㗎嗬？係咯，咪就當我跟阿三媽學嘢咯。好，咁子俊就交俾你去調教。子俊，你要聽三媽話，唔好自把自為，知道嗎？嗯。仲唔多謝大哥？多謝大哥。我安排好工作就會吩咐你㗎啦。我同大哥仲有啲嘢傾，你翻出去先啦。嗯。你睇下佢正話嘅態度，你明知我想挫佢個傲氣，你就叉隻腳埋嚟。你唔係唔知你細佬嘅性格㗎啦，你越打壓佢咩，佢就越反叛，咪盞你兩個關係更加差。我知道你係為我好，我係為你兩個好。唔通你覺得我唔可以調教好子俊？又係你話嘅，我做事你放心啊嘛。我冇嘢講。阿哥到底去咗邊啊？自己睇中樣嘢就走咗去，又叫我哋過嚟先。之前仲千叮萬囑啊，話要搭到呢班船啊，結果自己又遲到，俾晒錢啲工人啊，搬個大江上船噶嘛。如果搭唔到呢班船啊，係啊，連啲工人錢都蝕埋啊！我最怕康哥趕唔切翻去九江出席嗰個賞花酒會攤位投標咋。我哋唔等啦，我要開船啦！喂，船家，喂，有事慢慢講。喂，唔好走住啊，船家！喂，拉實啦！你等多陣喂，船家你唔好走住啊！我朋友就嚟到㗎啦！你俾等埋啊！喂，康哥快啲啊！開船啦！快啲啊！上船先啦！上船啦！喂，跳啊！哎呀，開船！好就講呢次。我係中意跳都唔識跳啊，差啲上唔到船啊！前進到4身手又差我為食過人。啊！你唔好成日鬧人啦。喲，你手流血嘅？梗係頭先俾條纜繩啊，拖到流晒血啦，唔知痛真係冇事啦，果然牛皮肉恩。最緊要大家上到船嘛嗬。你傻㗎咩？咁樣咪傷上加傷咯。等我入去船艙，司法部同你包紮好佢啦。喂，叫你入嚟船艙同你包紮好佢啊！哦。今次約齊12酒坊嘅坊主嚟呢度，目的係想同大家講下我哋九江1年1度嘅盛事。唔好意思，
規矩一如既往，賞花酒會咧就每間酒坊以花卉為主題去裝飾佈置佢哋嘅攤檔，等啲遊人可以一邊賞花一邊飲酒。攤檔嘅位置係以暗標鏡頭，好嘅位當然係價高者得啦。誒，大家可以過去睇下攤檔嘅分佈圖㗎。宋老闆啊，本官接到知府大人嘅書函，會喺賞花酒會舉行當日，大人會親自莅臨觀賞。冇錯，係我邀請知府大人嚟嘅。哎呀，宋老闆真係天大嘅面子啊！九江一年一度嘅盛事，唔使經我哋縣衙，你都可以邀請到知府大人。大人你言重啊！我邀請知府大人嚟，都只不過觀光成真。哎呀，宋老闆又唔使咁認真，本官啊只不過同你講下笑嘅啫。上次龍舟節，你同咁多位酒坊嘅坊主送酒俾本官，你哋嘅意思啊，本官領略得一清二楚。今次大會係由你哋主導，本官唔會參與任何意見嘅，一切就依宋老闆嘅意思去做啦。得大人信任，我會盡心盡力。我睇睇個位先。請便。宋老闆，我聽佢哋講咧，話近門口嗰個攤位咧，年年都係你哋做方頭得嘅喎。乜你都對嗰個位有興趣啊？睇嚟我哋梁宋兩家有一次拗手瓜，公平競爭啫，冇壞嘅。呢層當然啦。小姐啊，你睇咗大半日啦，點解仲唔拆開嚟睇下？我都想拆啊！拆啦，我都想知係咩嚟㗎。哇！係九枝連環啊！我細個嘅時候，大哥都送過俾我㗎，不過唔見咗咋。咁好玩㗎？梗係好玩啦！咁好玩嘅嘢，梁老闆咧真係好有心思喎。有咩心思喎？唔係又係一份阿哥送俾阿妹嘅禮物咯。但係我見梁老闆咧綁低咗份禮物俾你之後，就急急腳咁走人啦。佢咁急講啊，都要俾份禮物你，就證明咗梁老闆對你真係好有心啦。你諗多咗啦，咪好似一啲人咁咯。我哋酒坊有望喺賞花酒會度推出新嘅精品酒。好，我哋要創釀酒界嘅先河。好，要創銷量嘅新高。好，甚至中選上公酒。好，大仙啊，阿希喺呢度先恭祝你心想事成啊！好。我飲咗一杯。哎呀，老爺啊，你開心還開心，你唔好飲急啊！唔緊要嘅，開心啊嘛，有幾好啊！係啦，阿媽，你都飲杯啦！大家嚟，大家嚟！嚟飲杯，飲杯，飲杯，飲杯！哎呀，阿媽，遲啲隻酒賣斷市咧，你想飲啊都冇得飲啊！係啊，嗱好啦，飲完啦，大家翻出去做嘢啦嚇！好啦，做嘢啦，做嘢啦！秋兒啊，呢啲咧係你最中意食嘅小鳳餅啊！你睇下，我哋廣州食過嘅咧。唔食啦，都就嚟開飯咯，仲食埋啲垃圾。梁老闆，小梅，宋小姐有冇收到我份禮物啊？收到，你。
侯可封，名利兼得，歡百相聚，醒聚皆宜。我諗住今年用牡丹作為我哋嘅主題，一嚟象徵富貴榮華，二嚟高貴有氣派，配合我哋聚龍坊嘅上品酒，盡顯我哋龍頭地位。好啊！咁宣傳方面呢？宣傳仲未可以落實，子俊有嚟揾過我，不過佢嘅提議比較幼嫩，有待琢磨，我會再同佢商議㗎啦。咁拜託你啦，老闆。八叔點啊？老闆啊，二少佢帶咗幾個姑娘嚟，話要俾老闆你過目喎。嚟，快啲，企屋企，企呢度。係啦，企屋企，企前啲，企好啲啊！大哥，我就諗住揾呢班姑娘咧，向上花酒會度幫佢哋賣酒啊！全部都經過精挑細選嘅，咁但係咧就有大哥你過下目，睇下你合唔合眼緣。發叔，麻煩你請幾位姑娘出嚟先。係，老闆。咁多位跟我嚟。喂，子俊啊，我咪講咗呢個方法唔得㗎咯，根本配合唔到我哋聚龍坊一貫嘅做法，你點解咁做啊？大哥，三媽已經同你講咗話唔好，你又特登繞過三媽嚟同我做呢件事，你咁樣好唔尊重三媽㗎，你知道嘛？大哥啊，三媽佢女流之輩，思想守舊，就梗係唔想我揾姑娘翻嚟買酒啦。你同我都係男人，大家心知肚明。飲酒嘅大多數都係男人，幫襯我哋嘅全部都係大商家。揾姑娘翻嚟賣酒，必定可以令銷量大增嘅。我唔係同你講緊你嘅主意行唔行得通，我係同你講緊你繞過三媽嚟同我做呢一件事。你曾經應承過我話要聽三媽話，我先俾機會你㗎。大哥，而家做生意係講賺到錢啊！邊個賺到錢就聽邊個講。你仲未知道自己錯喺邊度係咪？又係我錯，又係我錯。呢叫營商技巧推廣手法啊！係你哋唔支持啫。子俊，子俊，企喺度。跟我嚟。呢一啲係下價酒，係俾勞工階層飲嘅。喺佢哋工作嘅時候有氣有力，茶餘飯後飲亦都可以排憂解困。呢一啲係中價酒，舉凡喜慶節日、嬰孩滿月、婚宴賀壽，以至解圍宴都會用得上。總言之，同一家人嘅生老病死係息息相關。呢一啲係上價酒，高人雅士、達官貴人做生意、説詩詞嘅時候攞佢嚟助興嘅。我想問你一句，呢度邊一隻酒係同酒色財氣有關嘅？你連祖宗教誨嘅營商之道都一竅不通，仲同我講埋一啲你識我唔識嘅營商技巧推廣手法？你唔係侮辱緊我，唔係侮辱緊祖宗，係侮辱緊你自己。麻煩你可以同我通知一聲。對唔住喎，宋少爺，小姐唔喺度喎。宋少爺，嚟揾你郁方啊？啊，係啊，曾大人。阿冇，我先前教過佢種藥材嘅，所以我想問下佢有咩疑難啫嘛。我去過小屋度揾佢噶啦，我唔見佢，我先嚟呢度啫嘛。我女都唔定性嘅，成日周圍咁去，我都唔知佢去咗邊嘅。咁唔緊要啦，我第日再嚟揾佢啦。告辭啦。哎呀，橫掂一場嚟到，我入去飲杯茶先啦。嚟。哦，原來你想幫屋企喺賞花酒會上面搞啲新意思，就反而俾你大哥鬧。今次又鬧得我啱嘅。唉，咁你都係一番好意啫。不過我覺得咧，方法上邊咧就有多少問題。全家人都唔明白我，估唔到係大人你最體諒我。可能係旁觀者清啦。嗱，如果你唔嫌我沉氣嘅咧，我可以俾多少意見你。子俊願聞其詳。我覺得你哋淨係喺宣揚方面落功夫係唔夠嘅。我應該點做咧？從來賞花酒會最緊要係地利，
只要投到擺埋最靚嘅位，即係門口個位咧，就可以勝券在握㗎啦。誒，年年投標嘅時候，間酒坊啊都絞盡腦汁㗎。咁又唔使驚嘅，大哥佢已經入咗標書。我聽聚龍坊啲伙計話，我哋每年都可以投到近門口嗰個位嘅，所以今年都……唉，睇怕今年咧咩事啊，大人？事關，唉，有好多嘢我唔方便講嘅。哎呀，估唔到今年聚龍坊出價比思源酒坊低喎。咁你大哥咪投唔到最靚嘅位，要抽籤決定嗰啲死位。我與你用光線做證，痛快碰一杯，讓誤會也給一口總許。過去我或者沉醉於顛倒的興衰，這日要共你無愁舉杯。猶豫讓好一口酒，既和藝即使足夠，仍然耐心等風吹雨打過，方見成就。從前或是愛未夠，從前或喜都未夠，就等到今朝把愛恨看。